開咗啦。好眼瞓啊！我嘅瞓好眼瞓好㗎。你要去邊度啊？搭飛機。去邊度啊？搭飛機咯。搭飛機做乜嘢啊？豬仔咧？帶你做邊份㗎？搞豬仔未啊你？瞓覺咯。啊！台北玩啊，烏來浸溫泉啦，講完啦，冇咁多啦，係咁多啦，冇啦冇啦。阻住影細佬啦！咁快細佬？醜怪，唔影你啦！呢個聽緊歌喺度喺度啊 ，YouTuber 講下嘢先。你去邊度玩啊？你去邊度玩啊？一日住人哋，唔影你啦，拜拜。睇下你。小病。跌咗嘢啦，家姐。哎呦哎呦，好慘喲！我睇下攞啲乜嘢？好靚喎！細佬咧，手裏攞啲咩啊？細佬？咩啊？河馬？靚仔？黑人憎。啱啱 check in 完啊，去揾啲嘢食啊！家姐，去食咩而家我哋？牛肉麵。牛肉麵啊！啊，細佬咧？瞓覺，好多年黐線咁大。咩？我落埋單先啦，落咗啲單上俾佢食點。你知唔知我影緊你家姐？你個食相好樣衰嘅真係。細佬永遠都係唔食嘢嘅，影低你大個睇啊！睇下可唔可以熬先，大啖叻仔先，俾埋睇，叻俾埋睇好唔好？呢個係。咁啊，要同我拎走啦，好，俾翻我啦。麻辣牛肉麵、酸辣湯餃同埋紅燒牛肉麵。我夠排骨啊！豬埋佢啦。我仲要玩波子喎，彈波子啊，好大力咁彈波子，家姐玩彈波子啊！啱啱買件俾阿嫲啦。阿嫲諗住買俾你啊，不過太貴啦。偷偷地。呢件唔識得嘛？家姐。家姐。係啦，寄公仔佢啦。咩事啊？哎呀，偷少少㗎！冇得加，佢卡住咗㗎啦。真係落咗去啦！落咩去啊？有排啊，望住。唔係啱啱喺度，喺度啊！佢專登擺呢兩個公仔喺度卡住㗎。你俾人呃咗啦你！啊！見到有好多嘢啊！真係喺度啊！梅塔屎龜一齊攞邊度啊？邊度啊？邊度咩梅塔屎龜邊度啊？我哋屋企嗰啲啊！係喎，煤炭屎鬼喎。961你128係咪？細佬去邊啊？細佬去邊啊？唉，可以啊。係啊，睇下好啊，知道未啊嚇？可唔可以夾㗎？你呢個可以。你呢個啊嘛？呢個都垃圾嚟㗎，唔好夾呢啲。
呢啲全部夾唔到嘅，唉，呃人嘅。幫你揀邊個好啊？揾下先啦，邊個易夾好冇？幫你。我哋幾多時間？冇最後一次啦，冇啦，最後一次噶啦，有邊個？所以唔好亂咁夾啦。爹哋揀邊個？我哋幫你睇下邊個啱你夾好冇？呢間冇，呢間冇，呢間冇。下一間，姐姐咧？整緊乜嘢喺度？麻薯珍珠。家姐，我一個咩好味？食緊咩啊你？珍珠。哇，好臭啊你！跟住我睇到啦，有拍下喎頭講。你哋都過馬路啊？過馬路啊！家姐去邊嚟㗎你？呢度幾錢？我有800蚊買嘢，6日一定夠。買好啊！手上面同我仔這邊係紫光，同埋 Happy。又偷食，又偷食，點解不停偷食啊？你哋唔好影衰香港人啊！口味你不停偷食啊！出時睇住佢咧，玻璃嚟㗎，出時。有啦嚿啦，呢啲就係咁夾啊，呢個就咁揸住食啊。你哋食飽未喺度？食飽未啊？得啦。出時食飽未啊你？我未食㗎。家姐食好啲啊，家姐嚇！啊唔好輸啊！啊！嗱，唔好輸啊！打正啊，對打正，加油！哇！有冇搞錯啊你？哎呦 ，Oh my god！Oh my god！對手直啲啊嘛。親自隻手㗎啫。親隻手。對下邊一啲啦，冇蛋啦，冇蛋啦，沒有啦，小朋友。那我現在是打9顆，他8顆，你要不要再玩100塊錢1兩支？即係點啊？佢冇啊？再俾100蚊俾我。買2送1。唔使啦，冇用啦。2送1，再玩。冇獎啦，係咪啊你？沒有。沒有獎啊？那非常好。有獎啦，係咪啊？謝謝。我不要啊！你有獎得㗎啦。你想玩㗎嘛？搭波子去玩，搭波子。波子啦，好。哇！咩嚟㗎？家姐，呢啲玩咩嚟㗎？即係啲咩嚟㗎？家姐，呢啲咩嚟㗎？烤圈圈喎，烤圈圈喺邊度啊？嗰度咯，一嚟就100幾蚊，好貴㗎。爹哋又俾唔夠錢，真係嚟啊！你食？哇！佢咁大鑊嘅喂！要嘛，套出去咯。我攞錢啊！我攞錢啊！呢個食得，幫我寫呢個食得啊！唔得㗎，唔玩啊！呢啲我要玩。夾親都話唔得。哇！呢度好多嘢玩，好多嘢買啊！開始唔玩啦而家。玩翻波子先。
没有，他直接扫描就完成，然后的时间没有。有玩过吗？没玩过。哎呦，来，我这边哦，幸运的。在河上面来，来压这里。这个是干嘛的？这个？来，要看几倍。你做了吗？多少钱？點玩㗎，夏慧？哇！你投了2條彈珠了。擺啲蟻豬下要。你要把啲豬豬落去先得㗎。壓這個，壓這個。你個袋啊！給了姐姐，來送過來。嗰個就出邊出嚟啦。你要把啲豬仔落去先得嘅。擺啲豬仔落去。Hello， Hello。可以進來裡面穿。好。來，幫我查查看你好。对，还是袜子啦。仲未見到鄭思華同鄭雨天嘅，點解去咗邊度啊？佢哋Hello，帥哥要玩嗎？好，帥哥要玩嗎？挑戰一下，對呀，射中就玩嗎？來，Hello，帥哥玩嗎？謝謝。快嘅咩？兩個鐘。行過咗添。仲玩緊你哋兩個？好唔好玩啊，細佬？好唔好玩？喂，有冇散紙啊？冇。你是不是也覺得？當然有。啊，夜市好多嘢食喎，係咪啊，細佬？哇，好多嘢食，好多嘢食，好多嘢食。真是。你去邊度啊？而家你邊度啊？九份啊？睇下。OK，入去啦，我哋好唔好啊？呢度，家姐，呢邊，呢邊入去門口，正門呢度，呢度。正門呢度。點啊？我要茶杯。因为台湾是在更冷的地方，所以夏天会所以日本跟他
吃饭啦！有食喎呢度喂，思華有魚蛋食喎，好似好正喎。家姐食魚蛋喎，點解好正喎魚蛋？咩魚蛋？魚蛋呢個我知。魚丸咯。烏龍茶喝茶也是跟哪里喝茶？对，喝茶没有。特别是。沙律馬。問咗你阿媽先啦，失蹤啊佢。come on。你成口嘢嘅你，食完咩嚟啊？嚇？食完咩嚟啊你？啫喱。你個口有乾淨啊？睇下，睇下個口乾唔乾淨？我有問過他們講有沒在吃高菜。兩邊的牆這樣包有8、9、10個。其實我覺得這種東西要，我覺得這東西要慢慢擺手，慢慢擺。慢慢。生日快樂啊家姐！今日7月12號生日喎，係咪？係啦。哇，好靚㗎香飯！媽媽食啦，冇急啊！細佬啊，你而家搭巴士去邊度啊？紅包。動物園睇咩㗎？紅包。又有老虎。睇老虎啊！最想睇咩動物先？老虎唔知有冇瞓覺啊？老虎唔知未瞓覺啦。係緊巴士。你做呢回事啊！家姐，做咩笑馬你？我咪穿落，我唔記得追卡添喎。我係跟住落呢個。唔緊要啦。有魚就大問題。嗰前面啦。上面
好，我哋到啦，動物園啦。有冇肚腩啊？咦？你哋點解咁得意嘅？點係我啦？個 cam 好闊嘅，我想講。試多影埋出嚟。好啦，我哋行呢邊先啦我哋行啦。好啦。嚇，瞓緊覺啊嘛。咩嚟嘅先得㗎？見到啦！咩嚟㗎？我見到佢喐緊，邊度？喐咗啦！啱啱我見到佢，見唔見到喐緊啊？我見到個咩嚟㗎？野豬啊！邊度啊？細佬？黑山羊啊！嗰度黑山羊啊！邊度啊？細佬？上面係嘛？山上面。我見到啊！我見到白色quả點嘅。係喎，喺咁高嘅，係喎，咁高嘅。呢啲眼真唔戴眼鏡就可以自己就睇到啫喎。你介紹下先。好多馬騮喎。好多馬騮。介紹下先。鴨子嚟緊啦。嗰度啊，山上面嗰個窿窿裏面啊，好多馬騮啊。窿窿嗰度啊。有魚啊！呢度。有魚咩？有魚？馬騮係嗰度咧，馬騮。好多馬騮。點行啊，細佬？點行啊，細佬？咩嚟㗎？光大魚啊！係。杜江係嘛？家姐幫我呢把遮好啲睇。好多。哇，好大條魚啊！睇緊咩時候喺度？咩嚟㗎？上面。有水。哇！打交啊！打交啊！影低影低！打交打交！你買啲咩食啊？買啲乜嘢啊？小姐姐在旁邊幫我等一下，好，謝謝。過來，姐姐，過來啦。係啊，係咯。影相。影相啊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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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遮 yes, 相啦 yes. Go，睇住行。睇下動物落大雨啊！三個去揾大隻。火車閂門了。
準備開小火車係啊，了。入去有嗰度濕㗎，係咯，唔好坐住啦，就咁坐啦，佢坐下，太錯啦。有冇做落去啦？我扶咗啦。咩啊？扶好佢啊，扶好俾佢中落去啦。而家你去咗邊度，家姐？唔啱我嘅3點，我問你去咗邊度啊？而家去咗松山。咩啊？松山松山咩地方？行街地方。行街街。觀察全部唔啱我嘅，呢啲唔啱咩？一係大細唔同，一係太臭樣。我哋行乜事？你拉後邊。家姐，你啲裙好多，就係之前你嗰啲裙啊。入去啦，走啦，唔入去啦。走咗啦，你阿媽。冇嘢啊，家姐。咩啊？哇，好大喎！仲有好多條河喎，我想講。咩啊？今晚咪打個字好冇？啊！我都要。好。一萬。家姐買咩啊？你咪老土褲咯。俾邊個啊？嗰啲裙俾阿嫲着啊嘛。我就唔話俾你聽。你買嗰啲裙俾阿嫲着。走。多謝。我就話俾你聽。你睇啦。好唔好食？好唔好食啊？咁譬如嚇。出手啦！好啲。好唔好食？真係過嚟。曉河夜市啊！哦。咩食意大利係咁食一第二都未食過。我冇食過，我就係咗一啖之後。係咗但我未食過嘅。我係俾吹俾佢食啊嘛。还有一个直野。喂，你好。乜嘢啊？不過家姐食少啲喎，家姐。家姐以前玩呢個打打打打打。呢盤咯，一盤50蚊咯。係啦，啱嘛。你玩邊個啊？玩呢個定係玩嗰個？揀一個。嗰個。好難㗎，啲
做唔得收飛收飛，誒我都坐呢度食啊嘛，出邊。咁佢玩，你玩下先咯。玩嗰排玩喎。咁你帶佢入嚟？唔係我帶嘅你喎，自己出嚟。細佬你又玩啊？你又玩啊？阿爹啊，我覺得入邊嗰啲好玩啲好似啊，我覺得好玩啲好似。啊，準備兩個一齊拉，兩個一齊拉細佬。細佬咧？啊，乖啦，乖啦，乖啦。細佬好唔好玩啊，細佬？多謝細佬。哇，買咁多我哋。只有買35，係咪咁多咩？放咩碼？你有冇？準備去邊啊你？今日咩啊？邊啊？緊車嚟啊！烏來啊！呢個小朋友唔食嘢啊？細佬係咪唔食嘢啊你？唔食嘢啊你？啲鼻屎添。到達明月溫泉啦，未有房啊，所以我哋而家要去行正街先。阿姐，係咪行正老街先啊？我哋睇完啲片睇得多啦，而家可以到我哋自己行烏來老街啦。我哋自己睇片啦。哇！這裡有些都好玩啊！真是嘅。我哋自己玩。唔好搞，唔好搞。熱㗎，有機會係熱㗎，大佬。烏來老街。我哋其實喺門口㗎，知唔知啊？家姐。你哋中意食嘅粥好飯啊？都好香㗎，你阿媽食過應該都。食嘅，食過。有咩優惠啊？溫泉紅花皮蛋喎。係咪啊？你自己有錢自己買。酒店啊？酒店沒開，沒開。啊！槍射我嘅你，影低你先。但係呢啲可以順咗雪嘅。係啊。順咯。有叉有。係啊。我炸開下。你食咩話？聽唔到食乜嘢啊？食咩啊？炸開下。
炸雞蝦 OK 可以。要辣雞啦！辣嘅係咪？辣到屎忽痛嘅喎，好唔好？好，我來試試。有冇？我呢個位。手電話嘅呢個，手電話嘅呢個。我就吃，我又不是老板，是吧？幫你整好嘢先，我覺得你覺得唔靚，我幫你。啊，那個小氣，看一下我來，1 2 俾你買3個，食啦，食得唔旺我嘅，買多嘅嘢我哋都唔旺。你一張自己嘅，你一張就係得我嘅啫。你佢呢邊啦，唔得，你一張就得。家姐嚟，姐姐。買個最最小炒菜都幾好食。介紹下啦，嚇！我而家係飲緊雞湯，食緊炒米、粥飯、雞蝦。好唔好食啊？其他都咧買，即係買喎你。一係麻翻酒店食咯，你個仔話麻翻酒店食啊？好飲啊，家姐，呢杯咩嚟㗎？家姐，黑糖三文魚。你食咗啲腸仔未啊？咩味啊？咩啊？你哋食未食啊？啊？撈把呢間啊，喂家姐，呢間啊，生豬肉腸啊，你咪過去食啊！哇，好靚喎呢度！講咩都冇嘅，有冇自己嘅機？有冇自己都試過你？自己諗住問。哇，好靚喺度！哇，打牌 pose 影相家姐。你咁型嘅？哎呀！老街，呢度老街。上面嗰間咖啡店咧，跟住去啦。
上啦，家姐。多人多事啦，你唔好多啦。哇！咁嘆一兩個坐啦。哇！挨住添啊你。咁嘆嘅。好靚嘅風景。夠啦，都會教。呢個咖啡嚟㗎，唔可以撈埋一齊俾我。唔可以唔一樣嘅頭先。影相，影相，影相。靚唔靚風景呢度？你自己講下，你自己介紹下咪。唔係，即係休閒啲啦，好舒服。風景靚啊嘛！哎呀，都話咧，哎呀，對住兩個咧，哎呀，都唔可以休啊，咁飲啖嘢係都衝衝我喎。唉，唔係唔趕時間就 O K，因為呢度唔大咧，我拖嚟拖去，成日都可以喺度，你知唔知啊？都唔哇！後邊有人游緊水喎。我落得去玩喎，呢度好正喎！哇，有其他小朋友喺度咯喎！有魚啊！好多大魚喺度喎！哦呦！哇！條魚咁大，睇住咩條魚？咁大條魚咧？睇住咩條魚喺度？最冇條魚喺度，喺度求偶啊！
少錢？然後這個沙奶，哇！呢度好正喎，呢度。對面有人釣魚啊！家姐同埋宇軒返酒店唔肯行，唯有爸爸自己一個人行啦。哇！好靚嘅風景喺呢度，哇！你好 ，room service。你好。到底點解會仲可以取晒？有冇搞錯？做乜啫？做乜換落去嗰度？好靚啊！係啊，做乜事啊你？你洗乾淨個缸先啦，可能上一個人中意。做咩？你好緊張咩？你吓？好緊張咩？你吓？係香港好啊！開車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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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唔可以收咁樣張先？而家搭咩車？你要搭咩車？火車。即係邊度？火車邊度？帶我去。你話 Let's go，帶我去。嚇？票這發票，發票。姐姐發票，票沒關係。手上拿着什麼？就上去，我幫你們上去。準備開車未啊，細佬？開車未啊？你而家坐咩火車啊？小火車。嚇？小火車。車。小火車。列車啊！列車啊？咩列車啊？馬鐵係咪啊？點解馬鐵咁窿窿窿嘅部馬鐵？冇啦，係嘅。這輛是中青腳頭手腳伸不出來。OK。好。開車開車開車。好慢哦！行了1分鐘坐完就唔夠。慢慢啲仲好。係咯。睇下風景，好靚啊！呢間瀑布，阿爸琴日就係行下邊咯。阿爸行下邊定阿爸？嚟啦，翻車啦，回車。你睇蝴蝶，你睇蝴蝶幾靚。
個坐呢車，係咪好有 feel 啊？有冇 feel 啊，細佬？有冇 feel 啊，細佬？哇，好快喎都！都唔慢喎啲車，睇下幾靚呢度。好開心喎你個樣，呢邊笑呢度。呢度咩啊？烤蝦麵嘅，食咗屎啊！睇幾靚呢度風景，見到未啊？風景好靚喺度，係咪行下邊咧？係咪我？幾靚呢度啊！睇睇風景。你同阿爸行呢度啊？同阿爸行下邊咯，阿爸行下邊咯。我想係影啊！我想。同埋我想喺度影，呢度影啊！冇伸手出去啊！喂，謝思華。睇幾多貨喺度嚇？有貨啊！落車啦，小朋友唔該。女仔行真。哇，好靚啊！風景很美啊！
參觀完呢個嘅烏來林業生活館啊，嗰邊搭火車嘅，呢邊佢哋開始上去搭纜車啦。OK， 上高就快上去，第一名嗰個有獎。雲仙樂園啦，空中纜車。音波公。家姐啊，停一停啦！隔衰家姐真係，唔好再行啦！哇，好斜喺度！家姐唔准贏！家姐啊！哇！要行啊？嗰度係嘛？呢邊啊，一隻轉彎啊！係咪？嚟嘅。邊度啊？點行啊？我睇下先，行呢條真係，呢條爽爆呢條，睇呢條。哇！好彩唔係行嗰邊，我哋行呢邊。睇數碼購票喎，其實平啲喎，喂 ，K 碌啊！見到啊！嚇！哦，唔該唔該。我企冇所謂嘅。係啊。都幾新淨喎入邊，出邊睇好似好殘。係咯。係嘛？係咯，咁新淨嘅。呢個係咪啊？各位嘉宾，大家好，欢迎搭乘香乐园高速景观缆车。缆車自辦營業時都會使用娃娃手機和微信電子處理家屬或和其他聽眾的人車，完全會跟進。都是要成本是坐得。兩人都是價為160。哇！幾靚景下邊。啱啱行過部車。哇！呢度好靚，呢度池佢睇呢度幾靚，幾靚，同埋有池佢睇呢度。我知你唔起身，因為你驚。哇！呢度望到下邊喎，而家。過來買把貨，收翻。那个9点，5分鐘的那個貓風的對決。哦，貓風25分鐘，沒那麼久。全場25。係啊，準備行啦，有出嚟。晚上的時候看不到東西，還好。玩完咯，細佬咁快嘅。有啊。OK，細佬。你呢個眼鏡咧？睇到。你睇下面，佢圈的，佢有圈的。我都沒發現那條。哇！貓咪有這個啊？對啊，哦，涼。哇，好高啊！哎呦，好對你嗎？
哇，好靚喎呢度。點解會咁樣？乜嘢？你食啦 ，no。呢度好靚風景啊！我想講啊，影唔影啊？就睇細佬啊，啲罅太大啊！我想講呢度。呢度唔得啊！你睇住佢啊！快啲啦！你要搜寻得到你老妈在哪里就可以走。可以，然后去搜寻你老妈。我这边搜不到了。照片用的话，照片有时候那我看又感觉不太一样。你先问问看。专门在拍那个眼睛，这个人少一点也好啊，人少一点，这个食物比较没有压力啊。你看这个都是，你看男的有时候会有混色，混色的状态进去，你看混色。来，我们让人家先过啊。上面这一群，台湾车前就很漂亮，有包。台湾车前有包。哦，这边这一群有包，对对，台湾车前啊。好，顺便讲一下子啊，如果是小车前的话，不会那么胖。小车前。哇！咁大條魚咧？嗰邊仲多啊，爹哋，你嗰邊睇下仲多啊，多過你屋企嗰啲魚啊，加埋條啲魚啊。爹哋走啦，我哋射箭場啦。我哋好多射箭場啊！如果係就跟小學嗰啲加埋。邊度有魚啊？細佬，介紹下。可能呢度都會有魚。魚就揾過嚟啦，啱啱嗰條白色魚。係肥魚啊！呢條。飛高啲啊！哇！大哥，扶好，扶好啊！哇！細佬勁啲喎，好似平腳。打用佢。嗰兩個喺度做咩啊？有扶佢咯。曳到睇曳到咧！我記得家姐，曳到，家姐好做定啊！家姐停手 ，Marcus 等埋我，邊個帶我上去？咩名咧叫做？就
OK， 帶我上去。啊？行啦，行啦，行啦。有咪仔度？行啦，行出嚟。行啦，唔使驚。行啦，唔使驚啊！跌落海，咁又唔使咁驚嘅。呢手扶得㗎啦，呢手扶，呢手扶，呢手唔使扶啦，行啦，行啦，行啦。係啊，你行啦。做咩？你好驚咩？你好驚咩？係啊，你介紹下先。哇！你唔驚啦咩？去。係咪可以自己行晒成條橋啊？係咪啊，陳宇軒？啱往前啦。嚇？如果未見人啊，唔往前咪可以跌親咯。跌親咁 pat pat 咯。你好似好驚咁樣喎，係咪啊？係咪好驚啊？請問，訪問你係咪好驚啊？咁點解你要扶住嘅？因為咧有少少有嚟跌咯。嚇？因為有少少就嚟跌。就嚟跌咩？你好似好驚咁樣嘅。哇！就嚟行完咯，好叻喎！望下前面先。仲要不停屙屎忽喺度。哎呦，哎呦！我衝過去，跑過去，跑過去，跑過去啦！快啲，冇啊！跑！好，跑翻過嚟走，跑過嚟，跑過嚟！哇！真係攬住我，豬蛋喎！ OK， 叻豬。去到最後尾一日嘅歐良啦，終於到埗。咁啊，爹哋，我以前嘅都係做呢幾下。好啊。即係我做呢幾下。喂，整多嚟啲鞋盒啊！咁你睇我係咪一個嘢？你記得之前着高踭鞋咁高，生咗兩個小朋友着咩鞋啊？用穿拖鞋。生咗一個星期做運動鞋，生咗兩個星期穿拖鞋。所以小朋友長大到有翻個高踭鞋。成品生活。我手見到啦。坐好啊！